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嘅主題呢，就係義人要發出光，義人要發出光。經文呢係取自馬太福音13章24節到30節，然後36節到43節，24節到30節，36節到43節。馬太福音13章，請聽我讀。耶穌又設個比喻對他們說：天國好比人撒好種在田裏，在人睡覺嘅時候，他的仇敵來，把雜草撒在麥子裏就走了。到長苗吐穗嘅時候，雜草也顯出來。地主嘅僕人進前來對他說：主人，你不是撒好種的在田裏嗎？哪裏來嘅雜草呢？主人回答他們：這是敵人做的。僕人對他說：你要我們出去拔掉它嗎？主人說：不必，恐怕拔雜草也把麥子連根拔出來，讓這兩樣一齊長，等到收割。當收割嘅時候，我會對收割的人說：先把雜草拔出來，捆成捆，留着燒，把麥子收在我倉裏。當時耶穌離開眾人，進了屋子，他的門徒追前來，說：請把田間雜草嘅比喻講給我們聽。他回答：那撒好種的就是人子，田地就是世界。好種就是天國之子，雜草就是那惡者之子。撒雜草的仇敵就是魔鬼。收割的時候就是世代嘅終結，收割的人就是天使。正如把雜草拔出來用火焚燒，世代嘅終結也要如此。人子要差遣他嘅使者，把一切使人跌倒的和作惡的，從他們國裏挑出來，掉在火爐裏，在那裏要哀哭切齒了。那時，義人要在他的父的國裏發出光來，像太陽一樣。有耳的就應當聽。這是神的道，感謝上帝。天堂係一個咩地方呢？人哋話係一個快樂嘅地方，人人都想上天堂嘅。但係我做開咁耐，講開咁多，都係人人都上天堂。去到啲老人院，佢哋講：哎呀，俾啲我快啲去翻上天家啦！係有一次啫，遇到一位係話佢唔愛上天堂。我話點解呢？咁奇怪嘅。佢話因為我丈夫呢，佢係未信耶穌嘅，佢落喺地獄，咁我咪跟佢落地獄咯。因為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嘛。哎呀，我話姊妹唔係咁諗嘅。佢話唔係咁嘅咩？我話唔係嘅。耶穌講過一個故事，有一個有錢佬，佢呢就又係冇信，就落咗地獄。
耶穌講嘅故仔話，佢喺地獄嗰度咧，好熱啊，份火燒嚟，佢祈求啊，喺嗰度都祈求神咧唔好派佢嘅5個哥哥跟佢一齊，5個兄弟跟佢一齊，因為佢話嗰度好辛苦，叫人派佢同佢哋講轉過嚟信神上天堂。我同呢個姊妹講，或者你嘅丈夫喺嗰度，因為佢唔知道點樣，所以跌咗落去下邊，但係佢都唔希望佢嘅家人跟蹤佢。如果你嘅跟蹤佢，去到嗰度，佢話你咁蠢啊，咁傻，做咩要跟住你啊？我哋都叫其他人嚟同嗌你行另外一條路翻去神嗰度，都係一次啫。咁有啲人咧，佢話我上天堂，但係唔係依家，因為依家咧我想享受呢個世界嘅美好。哎呀，你話呢個世界好就天上好咧，因為未上過天，唔知道嗰度幾好。就好似有啲人啲仔女叫佢搬去我屋企啦，佢話唔要，因為係慣咗佢自己。佢話咩啲乜籠床都唔及狗竇，哎呀，自己嘅屋企慣咗自己舒服啲。好多人都係呢個世界慣咗舒服呢個世界，但係冇法子先話翻到去天上。有啲人上天上咧，啲人喊苦喊忽，喊到好慘，因為唔俾佢上天堂，因為嗰個上天堂嘅人未上天堂就喊到好慘，好似天堂好似好恐怕喎。唔係㗎，係好美麗㗎。聖經係講到好美麗嘅。大多數人咧認為係自己可以上天堂㗎，好多人都認為。就因為有啲人咧相信有好多種天堂，有唔同級嘅天堂，有唔同嘅每個宗教有佢嘅天堂，大家唔同嘅天堂嘅。有啲人咧天堂有唔同嘅層次。好嘅咧，好人咧咪高級啲咯，上高級嘅樓咯；唔好嘅咪上樓下咯，咁啊。天堂你話有唔同嘅層次冇咧？但喺聖經入邊咧係冇啊，天堂係一個啫，冇層次，冇唔同天堂，係只有一個。上得到就係有啦，上唔到就唔係冇啦。就所以天堂咧。就冇話1層、2層、3層，大家都一樣嘅。係嗰啲人遵守神嘅説話咧，就有多啲獎賞啫。冇遵守嘅咧，你就冇獎賞。但係去到天堂係一樣，即係你得到冠冕或者冇得到冠冕，神知道點樣嚟處理嘅，唔係我哋自己喺個世界嗰度爭取翻嚟嘅。爭取嘅世界咧就要留低喺世界，因為屬於世界嘅，唔屬於天嘅。今日嘅故事個比喻咧就係麥子同葦子嘅比喻。咁麥子同葦子咧，係話撒種嘅人咧，就係喺自己嘅田嗰度撒好嘅種。但係敵人咧就去到佢嘅田嗰度咧，就殺咗雜草呢個牌子呢個葦子。咁呢啲麥子同埋呢個雜草一齊長大喎。咁嗰個田主講：哎呀，點好咧？唔好理佢啦，俾佢哋一齊生長啦。到分割嘅時候，就收割嘅時候就分開啦。因為佢話要保護嗰個麥子，就唔好掹嗰個雜草，陣間連嗰個麥子都要俾佢掹出嚟。所以有啲人問點解好似嗰啲衰人咧話就逍遙快活，嗰啲好人咧就死晒。個衰人喺度嚟到打，好多好人咧就死咗喺中間。咁實在唔係咁睇嘅。
咁睇嘅咧，我哋因為諗住嘅世界係我哋將來嘅世界，唔係呢個世界將來係冇咗嘅。嗰啲人要留低喺世界咧，就已經等死嘅啫。所以神咧就好奇怪嘅，佢話個麥子同小嗰個雜草咧，就大家一齊長大，到時候佢要分，唔使驚啊，因為到呢個世界都未燒晒㗎，你分嘅，等神嚟至曉分。咁主要咧就係我哋自己，唔係喺呢個世界可以得幾多，喺下一個世界得幾多。喺呢個世界咧，我哋只要可以繼續做得好，等佢哋俾我哋有下一個世界有啲獎賞。咁神咧就係為咗保護我哋，所以咧就唔俾呢個世界嚟到俾你掹嗰啲雜草出嚟。唔係咧，我哋無端端都唔曉長大，就掹死咗啦。所以話佢唔掹得嗰啲衰人嘅，但係每一個人到時間我哋就離開㗎啦。神咧就會照顧我哋。喺收割嘅時期嘅時候咧，個僕人話：我哋把呢啲雜草咧啲位置掹起嚟，我攞走㗎。但係依家唔會，因為唔會影響到個麥子，所以喺主人講到嗰一日咧收割嘅時候，我哋要先把啲位置咧燒咗佢，掹咗出嚟燒。但係嗰啲麥子咧，我哋就攞嚟放喺倉裏。呢個上帝自己會安排，佢會派天使嚟到安排嘅。佢話天堂地獄就係咁㗎啦，一邊咧就天國，一邊就係地獄。佢話喺呢個世上咧，就有天國嘅人子，有地獄嘅人子，都係一齊。係話撒種嘅人咧，天國就撒係人子嚟喺天國撒天國嘅兒女嘅種子，邪惡者咧就撒惡者嘅兒女。收割嘅時候，義者就收埋一邊，嗰啲犯罪嘅作惡嘅就掉落火嗰邊。邊個收割咧？天使嚟收割。佢話喺呢個角度咧，有好似兩種，一種就係天國嘅子女，一種就係地獄嘅子女。你跟惡者你就行地獄，你跟人子就行天國條路，一齊都會增長。但係睇嚟咧，哇！呢個世界好似惡者多，係咯，本來都係。你話有幾多個人信耶穌嘅咧？冇信嘅就多啦嘛，因為所以叫我哋快啲去做工嘛，做工等多人入嚟嘛。咁而家佢哋嘅多，咪作惡嘅多咯，多咗嘅時候，咪所以變開嗰啲人一路俾人哋扯落咗呢個地獄去。喺末世嘅時候咧，佢話一切嘅罪人同埋違法者都會被扔進烈火熊熊嘅火爐裏，喺嗰度佢哋會哀哭切齒。嗰個就係地獄。聖經講到好清楚，個地獄咧就係好火熱嘅，哀哭切齒嘅個地方，好辛苦嘅。義人咧就係天國入邊嘅，佢就會如太陽般閃耀，佢就係天堂，好光明，唔係黑暗，好光明。你喺嗰度享受上帝嘅天父嘅國入邊，所以話有耳聽就應當聽。我哋依家聽就快啲聽㗎啦，唔係到時候冇得聽。有啲地方、一啲國家都冇得聽到神嘅説話嘅。依家有得聽，快出聽。唔知道到嗰一日幾時會停止，等我哋冇得聽。到冇得聽嘅時，我哋已經太遲咗啦。你想聽都冇得聽。
你話邊一個係不義者呢？聖經有講過，違法同埋犯罪嘅呢，就係喺加拉太書5章19到21節咁講，係話情慾的事都是顯而易見的，就如淫亂、污穢、放蕩、拜偶像、行邪術、仇恨、紛爭、忌恨、憤怒、自私、分派、結黨、妒嫉妒、醉酒、荒宴等類。我現在告訴你們，做這樣事的人，必不能承受神的國。再讀多一次，情慾的事都是顯而易見的，就如淫亂、污穢、放蕩、拜偶像、行邪術、仇恨、紛爭、忌恨、憤怒、自私、分派、結黨、嫉妒、醉酒、荒宴等類。我現在告訴你們，做這些事的人，必不能承受神的國。加拉太書5章19到21節。另外一個就係加拉太書6章9到10節。你們豈不知不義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國嗎？不要自欺，無論是淫亂的、拜偶像的、奸淫的、作娼妓的、親男色的、偷竊的、貪婪的、醉酒的、辱罵的、勒索的，都不能承受神的國。你話不義嘅人、不義者係乜種呢？就係喺呢個世界入邊做壞事嘅。你話做壞事嘅人係咪好多呢？係啊，就係因為佢哋未改過，未聽到神嘅話，或者聽到佢都唔愛信，所以呢啲呢，最尾喺呢個世界，雖然我哋唔會有錢，因為錢帶唔到上去，唔會有權世界嘅權，我哋唔愛帶上去，又唔會有名譽，我哋唔需要世界嘅名譽，但係呢啲全部犯罪者就要啊，因為佢喺世界好想有呢啲嘢，喺啲嘢係帶唔上我哋嘅，但係我哋偏偏，所以話咁樣嘅人，信耶穌嘅人，會唔會犯呢啲錯呢？會，但係我哋個個都會有犯，唔同樣嘅，但係都會有犯。有犯呢，就神喺個聖靈同我哋嘅生命慢慢同我哋講，改過，因為我哋嘅生命有咁長嘛，佢叫我哋慢慢改，從以前所犯嘅改過，慢慢改下，認罪悔改，認罪悔改，認罪悔改，咁就慢慢少啲，就俾我哋嘅生命就好似清啲，唔好咁濁啦，越清，人哋睇得到，呢個鏡好似睇到好朦嘅喎，睇下，清咗喎，越嚟越清，就今日我哋就要咁做啦，又要盡，咁先話可以承受神的國，唔係要我哋做到100%，要做到好，係應該係我哋嘅目標，但係嗰個目標呢，我哋到天國嗰陣時呢就會㗎啦，而家就慢慢嚟到轉過嚟，我認真去轉過嚟。咁邊一個係義人呢？係話撒種子嘅個麥子呢，就係天國嘅枝子，撒種者就係人子。佢哋個好用處呢，因為呢個天國之子用處係作好食物啊，或做
建造性又好建造性，係話點樣叫義者呢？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，乃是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。馬太福音4章4節，我哋一定要靠神嘅話，唔係靠自己嘅本事，靠神嘅話。咁義人呢，一定係靠神嘅話。咁義人呢，喺馬太福音5章12節到11節講咩呢？心靈貧窮的、謙和的、清心的、締造和平的、為義受迫害的，必稱為天國之子。係話，如果我哋真係用心靈貧窮的追求神嘅，謙和的好謙卑嘅，清心的，締造和平的，為義受迫害的，必稱為天國之子。我哋做天國之子，所以嗰個義人係神所睇見、所要準備嘅天國，係神所安排俾佢嘅義人，佢嘅天國之子，就係嗰啲追求心靈、追求神、謙和嘅、清心嘅、和平嘅，同埋為義嘅，仲係要依靠神嘅話嘅，呢啲就全部都得到神嘅照顧，就做義者。唔係我哋成功幾多，係乃是我哋聖潔幾多。我哋禱告，多謝神帶領我哋一齊咁級，有機會嚟到領受神你嘅説話，同時你話我哋係可以做義者，要信耶穌，要用神嘅説話日日依靠，潔淨我哋，幫助我哋，使我哋成為心靈貧窮追求神、認識神、謙和、清心、和平同埋為義做神嘅事情。我哋多謝主，求你幫助我哋，俾我哋力量，俾我哋精神，俾我哋活潑真肯為你侍奉嘅主人，奉教耶穌嘅名，阿門。